舍係有啲唔同嘅，因為咧嗰度咧有一陣美光專用嘅防水膜，咁啊可以防止啲水分滲出牆身嘅。咁啊由於咧呢個係一個浸缸啦，所以呢個浸缸嘅邊位咧，我哋會加重呢個防水膜嗰個層數，所以係一個厚度個色係唔同嘅。成個缸膽我哋都油晒防水層，咁啊即使個業主喺度長時間喺度浸浴咧，呢個缸都頂得順。而且呢啲陰角位咧，我哋都打咗防漏膜專用嘅網帶，咁啊防止佢日之內嘅咧有啲收縮啊，咁啊就算有少少些微嘅收縮，嗰啲痕都可以俾得防水膜可以遮蓋得到，咁啊不至於漏水嘅。咁而家我哋會裝一罐水。去測試呢個防水層是否足夠嘅，咁啊啲水會裝滿一個缸，咁啊然後由佢喺度浸一晚，聽日翻嚟睇下佢有冇啲水少到，如果少咗咧，即係話呢個防水層係唔夠啦；如果冇少到咧，就證明呢個防水層係冇問題㗎啦。咁啊聽日會先開始之前先㗎啦。咁啊當然啦，而家呢啲水用咗出嚟嘅水咧，我哋會攞翻嚟開英泥嘅，唔會浪費咗佢嘅。咁啊呢度都畫咗一條水脈喺度嘅，咁啊到時候聽日我哋會翻嚟睇下究竟呢條脈有冇離開咗個水面，如果冇咧，就證明呢個缸膽係冇問題㗎啦，咁就可以正式做瓷磚㗎啦。好，而家嘅時間係5月18號嘅8點44分，朝頭早嚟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呢個防水嘅測試咧，試咗一個整晚夜。我哋睇翻條脈有冇過到先。嗱，呢條係我哋琴日畫嘅鉛筆痕，一分都冇少。重新睇下地台有冇滲水先，係冇嘅。睇下出邊有冇滲，一啲水跡都冇。影埋呢邊，兩邊牆身都冇滲水。即係證明呢個缸膽係安全嘅，絕對100%係冇滲漏嘅，咁啊可以開工啦。輝日，隨便啦可以，嗰啲水用翻佢喎，冇嘥。煲茶又好，或者開英泥都好，用翻佢冇嘥嘛，會俾人投訴。有嘅。咩啊？打門又係2分鐘。係咯。睇下呢啲墜落去個塵就知係浸咗一晚啦。